海欣新城裏面嘅獨立別墅啦，即係我哋講嘅獨棟別墅，就係我哋身後呢一座啦。地上咧主要係3層嘅，四周圍都係花園，然後前面都有花園嘅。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咧，相當於我哋日常嘅後花園位置啦。後花園咧目測咧大概係200幾個方啦。咁我哋呢座獨立別墅咧計埋咧就係4000幾尺一個獨棟別墅嚟嘅。咁啊，四周圍花園，我哋依家睇呢個獨棟別墅咧，屬於海欣新城中間嘅位置，即係喺別墅區裡面嘅中間位置，相對嚟講咧，正中大旺、鳥語花香嘅一座獨立別墅，充滿咗時代嘅痕跡啦。咁啊，大致上所有嘢都要重新翻新，再去執先可以入住噶啦。呢度位置咧係業主以前做一個魚池嘅位置，因為依家唔喺呢邊居住咧，所有嘢咧已經荒廢咗喺度噶啦。呢邊屬於一個窄花園位置啦，整體嘅花園都算 OK 嘅。喺我哋後花園呢度咧都有啲楊頭樹嘅。我哋日常睇咁多別墅裏面咧，其實好多業主都中意喺花園度種一棵楊頭嘅。呢個原理咧，我真係諗極都諗唔明，到底係多子多孫多財多福咧，到底係點樣一個情況？但係有一個情況，當你種咗一啲果樹之後咧，你嘅後花園咧要經常打掃同埋處理佢先 OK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係好似呢個位置咁樣打掃起身嚟咧，相對嚟講咧就比較麻煩少少嘅。其他咧我哋就唔廢話啦，我哋睇下呢座別墅整體嘅結構。因為我哋呢座別墅第一裝修咧就係麻麻地嘅，即係我哋早期一啲香港業主嘅一啲裝修。如果喺中山珠海有朋友仔需要放盤出租出售嘅，都可以揾我哋。只要你哋價錢適合嘅話，我哋都好容易幫你出咗佢。當然，如果價錢太高嘅話，就冇辦法啦。但係我哋都可以先幫你哋掛住盤都 OK。價錢到位，我哋會過去幫你哋拍視頻去做宣傳，相信好快就可以幫你哋出咗嗰套房噶啦。咁呢座別墅咧都屬於一個香港業主嘅，咁啊啲裝修咧就充滿時代嘅痕跡噶啦。咁啊，整體後期咧都係要重新執先 OK 嘅。我哋睇下其他位置，呢度係我哋一個會客廳嚟嘅。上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屬於我哋一個餐廳位置啦。到時咧一家人喺度食飯啊，各方面係 OK 嘅，相當於我哋一個餐廳位。咁喺餐廳位出去咧，就係我哋啱先後花園嘅位置啦。第時咧，你甚至可以自己加建下，即係僭建一下都 OK 嘅。左手邊咧就有個雜物間啦，右手邊呢個位置有個雜物間，過嚟咧係有公區嘅洗手間嘅。咁裡面呢個位置咧係一個麻雀房嚟嘅，因為依家業主主要係做咗一間麻雀房喺度打下麻雀。如果後期有需要嘅話，甚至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嚟用都 OK 嘅。咁我哋日常返屋企就喺呢個位置啦。我哋可以稍微睇下呢個位置。我哋呢個位置咧，相當於我哋日常嘅一個全花園嘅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，甚至你有機會可以將架車泊入嚟都 OK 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屬於一個全花園位置啦。後期咧種花種菜睇翻自己安排啦。甚至咧你將架車泊喺呢個位置都 OK 嘅，可以泊2部車咁啦。呢度咧係有個洗衣房嘅，可以洗衣服之類啦。上面搭咗一個棚咧，相信咧以前係業主為咗預防架車唔使水淋熱曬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咧係我哋日常一個返屋企一個大鐵門嚟嘅。以前咧係有電動開門嘅，因為經過咗歲月嘅痕跡咧，基本上都冇辦法用噶啦。咁後期如果真係需要嘅情況下咧，都係只能夠換一個新嘅鐵閘門，自己中意嘅款式就 OK 啦。甚至到時開車翻嚟嘅時候，整一啲電動閘門更加方便。咁我哋依家睇下別墅內籠嘅情況啦。首先右手邊咧係一個廚房嚟嘅。咁呢個廚房咧相對嚟講咧都唔算細嘅。咁咧1-2個人煮飯都冇咩問題嘅。咁啊大家就忽略呢啲啦，因為啱先咧我哋唔小心整咗啲水落嚟。咁啊有一個透光玻璃嘅，上面全部做好晒。咁呢度咧就係啱先我哋喺花園講嘅洗衣房嘅位置啦，即係晾衣服啊、洗衣機就 OK 噶啦。咁呢座別墅1樓大致上係咁啦，有長者房、廚房、公區洗手間、雜物間、食飯個區域，嗰邊就係餐廳嘅位置。呢個位置就係啱先講嘅後花園嘅位置啦。如果有需要嘅情況下，真係可以加建一下咧，更加好用嘅。甚至我有機會我將個廚房放喺呢個位置咧，更加好用、更加舒服啲嘅。當然後期咧睇翻自己嘅設計啦。咁我哋睇下別墅上面嘅情況。呢座別墅咧主要係地上3層嘅，咁啊做咗4-5間房啦。2樓咧主要係做咗4間房咁樣嘅區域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目測咗下，就好似我哋日本 feel 嘅日式嘅一間房嚟嘅，可以飲下茶或者瞓覺或者打坐咁啊一個形式嚟嘅。後期睇翻自己點用啦。
咁我哋左手邊呢度咧係一間透間嚟嘅。我個人覺得呢間房咧作為一個主人房或者長者房好舒服嘅，因為佢係透間嘅設計，放得落一啲大床，然後呢邊睇電視。重點咧係側邊咧係有個露台嘅，我哋日常可以喺露台嗰度做下運動啦，呼吸下五桂山腳下嗰啲新鮮空氣啦。因為我哋呢座別墅咧喺我哋中山海欣新城，咁海欣新城呢個別墅區咧，佢係挨住我哋五桂山腳下嘅，係一啲自然風景。喺呢度居住嘅話，相對嚟講相當於一個天然氧吧嘅感覺嚟嘅。右手邊咧係有洗手間、有衣櫃、有衣帽間嘅。咁我哋睇另外呢邊。呢間房咧，主要係做咗2張床嘅，兩邊都有窗戶啦。打開窗戶咧，透光透氣都 OK 嘅。可能以前業主屋企人口比較多啊，所以二樓啲床比較多啲。呢度係一個公區嘅洗手間，呢度都係一間客房嚟嘅，冇透間。咁有衣櫃、有床、有埋窗戶嘅。呢啲窗簾咧，經過咗時代嘅痕跡啦，都已經開始溶晒啦。落地玻璃嚟嘅，採光透氣係 OK 嘅。整體嘅別墅嘅結構係 OK 嘅，咁啊裝修咧真係需要自己再執執啦。即係如果你話有想喺海欣裏面揾下一啲獨棟別墅作為一個參考，咁呢座別墅咧都可以睇睇咁樣嘅意思。海欣新城每一套獨立別墅咧都係非常稀缺嘅，市面上每一年出嚟嘅獨立別墅都比較少嘅，呢個係其中一間咋。如果各位觀眾朋友，如果喺中山有啲獨立別墅或者別墅需要放盤嘅，都可以揾我哋。我哋無論客源同埋房源都比較多嘅。左手邊咧屬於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呢邊咧主要係一個瞓覺嘅休息區嚟嘅，床啦、衣櫃啦，打開玻璃咧都可以透風透氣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出去位置咧係有個露台嘅，呢個露台咧你後期睇翻自己去點樣去利用佢啦，甚至咧呢個露台你搭翻一啲陽光房作為一個衣帽間咁樣都 OK 嘅，呢個空間一啲都唔細。3樓我哋主人房出去咧仲有一個露台添嘅，呢個露台咧一啲都唔細嘅，而且景觀好靚仔，大家可以值得欣賞下呢個露台。呢個位置咧後期睇翻自己點用啦，一啲都唔細嘅。我哋依家睇到呢個露台咧，業主依家係搭咗一個陽光棚咁嘅形式啦，可以欣賞下背後嘅五桂山脈，好舒服㗎，綠油油嘅感覺，真係好似一幅畫咁靚嘅。我覺得住喺呢啲咁嘅環境咧，對於我哋日常度假養生咧、養老咧，真係好舒服嘅，年年益壽啊！真係喺海欣新城居住每一戶嘅業主咧，都係非富即貴嘅。獨立別墅咧喺整個海欣可以選擇嘅房源唔多嘅，基本上睇完啦。主要咧係地上3層嘅，然後4周圍花園。相對嚟講，我哋依家拍呢座別墅咧，價錢會比我哋早幾日拍嗰啲片咧，價錢會高翻少少。第一個呢個業主佢嘅放盤心態同其他業主有少少區別。唔急錢用嘅一個香港業主嚟嘅，咁如果話有啲香港朋友仔想喺我哋中山珠海需要放盤嘅，都可以揾到我哋，出租出售都 OK。只要價錢到位嘅話，我哋會過去同你哋做個拍攝，作為一個宣傳嘅。因為依家係網絡時代啦，即係我哋講嘅新媒體時代咧，好多嘢咧都係以短視頻展示為主噶啦。如果你都可以接受呢種咁樣嘅宣傳方式，不妨放盤俾我哋幫你出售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呢座別墅咧，屬於我哋中山海欣新城呢個富人區啦。咁富人區呢個別墅咧，每一套都好珍貴。如果對海欣新城呢邊別墅有興趣嘅朋友，不妨留言俾我哋，根據你嘅需求安排翻一啲別墅房源俾大家參考。當然喺海欣新城裏面，除咗我哋日常一啲別墅咧，佢都有啲高層嘅洋房嘅，細到幾廿萬，大到咧過千萬嘅大平層都有嘅。包括頂樓複式都可以安排到。居住咗我哋海欣新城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一啲衣食住行點算呢？首先啦，我哋海欣新城咧，小區門口有自己一啲商業街嘅，我哋叫頭金街，裏面滿足我哋一啲衣食住行、日常吃喝玩樂係 OK 嘅。咁如果唔想喺我哋海欣新城裏面買菜食飯嘅話，我哋可以去遠少少，就係星河 Coco City 同埋富悅城。同埋我哋中山利和廣場啦、大汕新都會同埋遠洋城呢啲地方咧，都可以滿足我哋日常一啲居住需求嘅。吃喝玩樂、唱 K 睇戲、按摩揼吉，全部都有齊晒㗎啦。咁如果一啲交通嘅話，之前我都有同大家講過，海欣新城咧，第一咧有粵港巴士可以翻香港嘅，富悅城樓下同埋盛景上風嘅樓下咧都有粵港直達巴士翻到香港、荃灣、太子、元朗呢啲地方嘅。
咁除咗呢啲咁樣交通方式咧，我哋亦可以選擇坐船，因為喺我哋海欣新城過去中山馬鞍島咧，大概係20分鐘左右就去到中山港新碼頭，可以直接60分鐘坐船翻到香港，完全係 OK 嘅。咁通常除咗呢種交通方式咧，我哋日常揸車咧會更加便利。你可以走深圳灣，經深中通道過嚟，亦可以走港珠澳大橋過嚟，都冇問題。咁我哋日常自己揸車過嚟咧，都係個零兩個鐘，基本上可以到呢個別墅區啦。咁我哋如果想去遠少少嘅地方咧，就去中山北站，可以坐高鐵北上廣深、深圳、香港都冇問題。如果有邊啲我又冇講到嘅，你需要補充翻嘅情況下咧，方便留言俾我。咁我哋喺中山、珠海、江門呢啲地方咧，無論別墅、洋房、商鋪都可以安排得到俾大家，可以大致上根據你個需求安排每一套房源。如果有興趣睇實景嘅朋友咧，可以留言預約我哋。咁我哋每日堅持拍片咧都唔容易嘅，方便咧俾翻個 like， 關注下我哋，唔該晒大家。